Hello， 各位你好，我係 Steve。今日咧有個特別嘉賓咧，我想介紹。Hello，睇下邊個？係啊 Hello， 大家好 Hebe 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哇，好開心啊，出現咗你嘅 channel 啊！係啊， Hello， 好榮幸你上到 Moving Socks 啊！唔會啦，係真係我嘅榮幸，因為我自己都有留意你嘅 channel 啦，咁啊亦都睇緊觀眾可能係移民咗去英國㗎啦，又或者一路都喺英國嘅啲朋友，好懷念翻香港嘅你做嗰啲電影場景啊，又或者行街睇下啲商場變成點啊咁樣，即係雖然我同大家距離好似好遠。但其實實彩亦都好似好近咁嘅感覺。2000年係啱啱過咗嗰個千年蟲，係千年蟲，係冇錯，千年蟲。咁啊，有一出戲咧，我就好中意睇。嗰陣時係睇呢個《風雲》，跟住我就睇哇，《風雲》係不得了啦嚇。跟住就睇咗中文叫《公元2000》呢啲。公元2000，公元2000呢啲電影。完全是我來三一句。Hello， 各位你哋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又喺度唱歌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會唔會再唱啦。咁你可以 enjoy 埋條片啦。咁不過呢，你哋肯定呢諗緊呢點解呢我 show 緊一條郭富城嘅片呢俾你睇呢？呢出戲呢對我好有共鳴。同埋咧睇完之後咧，令到我更加懷念香港，特別係香港嗰個時代啊！大家記唔記得 Y2K 個 bug 啊？嗰陣時咧，個人都好驚啦，以為咧啲電腦咧，因為啲日子咧唔識得跳去2000年啊嘛，連啲車咧都唔識得行喎。咁後尾當然冇咁嚴重啦。呢出戲咧都有令到你少少諗翻起Y2K 嗰個問題啦。捉蟲，捉千年蟲。未入到大學嘅我，梗係淨係掛住打機啦。咁啊，呢出戲有提起Time Crisis 啦、Gran Turismo 啦，仲有呢一隻啊。如果唔係啊，我點可以喺8個鐘頭裏邊打爆 FF8 咧？你話？大家有冇玩過 FF8 啊？哇！呢隻 game 真係嗰陣時玩真係好投入啊！我記得爆機嗰陣時咧，後尾有王菲喺度唱歌。咁我費事講咁多咁雜嘅嘢啦，咁我講下其他嘢啦。嗱，呢部電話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擁有過啦，就係呢部 Nokia 8250啊。哇，嗰陣時喺英國，我想恨都恨唔到啊！呢部電話淨係亞洲先出。好啦，咁今年我就翻咗嚟香港啦，咁我就決定，不如呢再 relive 下呢出戲啊，去翻呢出戲呢，喺香港某一啲地點睇下有冇變過，睇下有咩唔同 relive 下嗰個時代。咁做呢啲嘢呢，咁我當然自己搞唔掂啦。咩電影咧？你同我講呢部戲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即係難以置信。我就會諗你竟然揀呢部喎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即係呢部其實我自己都中意嘅，都係一部即係喺2000年嘅時候，當時好興一啲即係打鬥啦、動作啦、警匪嘅電影啦。咁跟住楞住咗啲因為嗰陣時啱啱2000年啦，即係呢個 Internet 開始興起，電腦開始興起嘅時候，咁所以喺部電影入邊咧見到好多同電腦有關嘅元素，咁啊好得意。咁啊好似就算今日我哋嚟咗呢個地方咧，我今日第一個點帶佢嚟嘅地方咧係喺銅鑼灣嘅皇室堡。咁啊點解會帶你嚟呢度咧？就因為喺電影入邊咧有一幕咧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，就係阿郭富城同吳彥祖打機。咁啊當然郭富城贏咗啦。咁之後就帶佢入去一個 game 鋪買講嘢啦。之後就行出去見到個朋友阿輝啦咁。但其實成件事咧都係喺皇室堡入邊咧係拍攝嘅。咁但係可能估唔到啊！如果大家嚟而家好似我哋嚟翻呢個地方咧，我哋而家喺皇室堡嘅10樓。咁你係估唔到同電影入邊咧係咁嘅樣嘅。我都完全唔知佢點樣可以揾到啲咁嘅地方。佢真係靠某一啲嘢，跟住咧就會揾到啦。好啦，咁好啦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咧，睇呢個廣場啦。係你見到啦，咁啊有啲 SD 卡啦，打印機嗰啲墨啊咁嘅樣嘅。但係以前咧呢度即係以前講緊呢度全層咧都係同電腦有關，好似一個電腦城咁嘅。咁啊10樓嘅地方。係啊，類似啲黃金嗰啲。係啦。係。嗰陣時要部 Sony Vaio 都萬蚊啊，15000蚊至2萬啊，係嘛？深西啊，好貴嘅我記得。有垃圾喎嗰部嘢，有垃圾。嗰部嘢得個形字。2000年嘅時候。係。萬聲，所以佢上得嚟皇室堡呢度10樓咧，
即係講真，買得呢啲嘢嘅人咧都非富則貴，仲要正版 game 啦。所以喺電影入邊咧，入邊有間 game 鋪嘅。嗰陣時翻版就好犀利啦！嗰陣時玩 game 係玩翻版 game。咁所以你玩翻版 game 一定有啦，點會冇啫？就算好似係喺電影入邊啊睇到嘅呢一間叫做天微嘅遊戲機，唔係遊戲機鋪，係賣正版碟嘅鋪頭。其實入邊你會見到張 poster 咧，係 CNC 嘅呢個遊戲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CNC 呢個遊戲 ？Command and Conquer。Yes。係即係打仗一個比較初期嘅打仗嗰啲 strategy game 啦。係戰略嘅，即係策略性嘅遊戲啦。咁啊，仲見到嗰張海報喎，係1999年嘅遊戲。啱啱2000年嘅遊戲。咁嗰間鋪頭咧，我要帶大家睇下先。而家大家見到呢度就變咗到嗰啲家私鋪啊，全部賣 sofa 啊、台凳啊，係好似個家私城嘅地方。頭先少有保留翻2間碩果僅存嘅嗰啲電腦鋪之外咧，其實已經變晒做呢啲咧，就係家私鋪。佢咧就喺個鋪頭入邊行出嚟，因為見到個朋友阿輝嘅。咁咧一鏡頭一轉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我哋眼前而家呢一條嘅係啦，鏡頭應該會見到呢條扶手電梯。呢4塊咧就係玻璃嘅，當時仲係玻璃嚟嘅，因為當時呢4塊玻璃咧係鋪頭嚟嘅。係啦，鋪頭嚟嘅。阿輝咧就喺呢度行緊落去，落幾級樓梯。係咪啊？所以成個電影畫面咧係一致嘅。跟住我哋發現到咧，阿輝正前面呢間類似唔知係影相鋪咧，嗰個鋪頭嘅號碼咧係1007嘅。咁我翻查翻呢一間家私鋪而家咧，嗰個鋪頭嘅位置咧就係1004到1007定係1008咁㗎。因為佢而家已經成個位置打通咗。Good，我哋試個聲先 testing。Hello。 1 2 我都想即係我啲 viewers 都認識你多啲啦嚇。咁一啲可能未睇過 Hebe 嘅片咧，即係我都少少介紹啦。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啦，你個 channel 係 hit 嚟係因為你介紹比較多戲嗰啲地點啦嚇。咁同埋特別古惑仔，你係可能都 visit 呢出戲都唔少嘅嚇。咁當然係我都好中意呢出戲啦嚇。咁你其實點樣開始接觸？因為都係少少嘅 bit before 你個 time 噶嘛，古惑仔係算係。如果接觸古惑仔就因為細個電視機經常都會播啦，重播又重播。咁我哥又超級電影迷咧，佢就會成日都睇嘅。咁睇下就個我覺得好好睇。咁第一集睇完第二集、第2集、第3集、第3集、第4集咁樣一路追落去咯。咁啊，成為咗一個我心目中嘅一套經典嘅電影。古惑仔都少少可能有令到一班少年對 join 黑社會有興趣啊？你覺唔覺啊？我覺㗎，所以我就覺得鄭伊健咧，佢自己都知道呢一樣嘢。我喺無數咁多人嘅口中聽過啦，就鄭伊健其實唔係好中意陳浩南呢個角色，因為可能帶俾咗，當然係經典啦，帶俾咗佢好多名啊利啊，咁但係同時之間好多人嘅批評。係嗰啲坊間入邊啲師奶啊、啲家長啊，就覺得你教壞咗啲細路啊。係冇錯。係啦，學壞咗咁，所以其實佢心入邊應該自己都有一啲對呢個角色有啲睇法嘅。咁所以我喺及後好多訪問入邊睇佢講翻呢一件事，講翻啲古惑仔，講翻其實佢會講咁，但係佢唔係講得好開心咯。我覺得佢講唔係嗰啲好大嘅喜悅啊。而係佢自己都應該覺得，呢一個角色係嘅，俾咗好多嘢我，但都係另一面，亦都係好多自己一啲感受喺裏頭。喂，點解 Hebe 你帶到嚟中環做咩啊？係咪想飲嘢啊？係飲嘢就夜晚先啦，我哋。遲啲先，晏啲先。咁啊，依家就去電影入邊咧，喺公園2000啊嘛，我哋。係。咁啊，有好幾場打鬥戲咧，都係發生喺中環呢一度。咁但係就劇情特別嘅，個劇情咧就喺嗰個轉捩點啊，高峰嘅位置咧。郭富城嘅哥哥咧就喺個車度就俾個狙擊手咧就殺死啊嘛。做狙擊手就盧偉光咧就喺度喺個高樓大廈上面就 bang。係啊，最刺激喎嗰出戲喎入邊係嗰點。高峰位。係。咁啊，佢嗰個狙擊槍咧就嗰個82A1。咁咧就，但係嗰個地方好得意嘅，嗰架車咧。
就係喺觀塘，應該我哋會去。嗯咁但係咧，佢一路追打鬥，一路追翻嗰個兇手，追翻嗰、個匪徒嘅時候咧，就喺中環呢一度嘅。咁所以港產片有時嘅拍攝咧就係咁樣啦。嗰啲地點咧係唔對嘅，可以睇到條樓梯一路喺上面跑，一路跑嘅時候，跑落嚟可以睇到成個過程，成條路係幾長。咁原來佢就沿住條扶手電梯咧，嗰個扶手電梯頂咧就一路跑落嚟。我都想講下咧，呢個中環至半山自動扶手電梯咧，都唔覺意咁樣咧，成為咗一個遊客嘅地點嚟嘅。其實咧，而家咧佢係世界上最長嘅自動扶手電梯嚟嘅，都有成800米咧長嘅，差唔多1個公里嘅都。咁啊，我諗去到頭到尾呢，我諗你企喺度呢都要20分鐘呢就過到啦。其實呢個自動電梯呢都幾特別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下一個地點呢，我哋就睇下一個附近嘅唐樓啦。咁啊，呢度上去咯，49號啊嘛。係咯，一閘咯。咁啊，跟住下邊嗰個樓梯，所有嘢都係咁樣。係，呢個嘢換咗啦。哦，唔係，其實一樣，佢就係遮住啫嘛。係，你見到呢度一樣。係。個右下角嗰個位其實一樣。估唔到呢度 classic 咁多年歷史真係。好似我有一次揾電影場景喺飛鵝山，就揾英雄本色。發哥嘅電影，跟住撞到發哥啦，叫 A Better Tomorrow 英文 A Better Tomorrow，咁跟住就撞到發哥啦，咁啊同我影相，咁我仲同佢講，係我記得嘅，我記得你嗰條片嘅，係好夢幻嘅。啱啱就終於撞得翻發哥喺呢個飛鵝山嘅山腳，其實我都係搏一搏嘅啫，個型諗住戴住個口罩影啦，跟住阿發哥就話唔得，除咗口罩佢。不過佢就拍，你就冇同佢拍片定影張相啫嘛。我有因為我就有拍咗少少嘢嘅，咁但係發哥就唔拍得，只可以影相啫。誒你唔好拍啦，唔好拍啦。跟住我就好乖咁樣面。係佢都唔想 attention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嚟到觀塘啦。咁啊，係一個工廠區嚟嘅啫。咁啊，我就有段時間喺呢度做嘢啦，同埋九龍灣度做嘢啦。咁啊，冇乜特別啦。咁啊，對我嚟講有少少回憶啦。同埋咧，出戲咧係有個地點喺度嘅。咁啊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Two car park，OK，就係呢個啦，就喺呢度啦，我落車啦。係。我哋嚟咗觀塘呢個位置，咁啊，我哋啱啱就行到過嚟咧，就揾到呢一棟大廈。點解咧？因為喺電話邊入邊咧，架車反過嚟嘅時候咧，就望到對面咧有一個叫做坡嘅字嘅，咁坡嘅 centre。咁但係香港就揾唔到叫坡 centre。坡就冇咗啦。係啦，但對面咧呢一棟咧，雖然佢而家翻新咗啊，但係佢呢一棟咧個名咧叫做坡 Y centre。係啦，咁跟住翻過嚟望呢一度咧。就你一見到嗰個條car park往停車場咧，就已經可以確定咧係呢一度啦。估唔到嗰個招牌係咁多年啊！真嗰陣時應該唔少年紀啦，可能爬嗰陣時。咁你再加咁多年咧，佢仲係 keep 住一個咁嘅 sign。唔知呢個位咁樣咧會飛架車飛過嚟㗎嘛？直情係。哦，就係呢個出嚟啦！你見到當時你見到右邊有條欄杆嘅，就下面呢一度，等我對翻電影畫面。嗱，電影你睇咗好多次啦，今日真係翻到嚟3個電影場景，你有冇又話有啲咩嘅感受，有啲咩感覺？冇啊，即係嗱嗰陣時即係第一次僆仔嗰陣時睇嗰出戲咧，係就咁覺得哇好刺激啊！出戲好好睇啦嚇，即係唔會諗咁多嘅地方。跟住即係有時呢啲戲我好中意翻睇下呢啲戲噶嘛嚇，跟住再睇下，跟住嗰陣時咁啊，跟住即係沉迷咗出戲多啲咧，跟住今日翻嚟啦睇咧，真係個戲即係會令我對嗰出戲 close 啲咯，一個唔同嘅 closeness 咯嚇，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呢部電影，重新經歷嘅呢啲電影場景。
雖然都變咗好多。而家我哋嚟到邊度喺度？呢度叫觀塘海濱長廊。係啊，呢個景都幾靚幾靚㗎都 OK 喎呢度。可以睇到日落嗰邊嘅太陽。咁啊，呢度係啲即係嗰啲市民放鬆嘅地方。嗯，好啊！今日我哋都去到唔少嘅地方懷舊下香港，特別喺公元千 AD 嗰出戲入邊。係啊。咁啊，係你一部中意嘅電影，所以我知道你中意，咁所以我特登揾咗呢啲電影場景。係啊。你翻到嚟香港嘅時候，我就同你去一次，咁我都覺得特別嘅。如果有外地嘅人翻到嚟香港，我唔希望帶佢去迪士尼啊，海洋公園啊、天壇大佛啊，咁我希望即係同佢去，如果佢中意電影啦，中意香港電影，我希望帶翻佢去呢啲地方嘅時候，佢我諗可能會開心過去行街咯。希望就下次翻嚟啦，我哋可以食下飯傾下偈啦，又帶你去其他地方，因為即係好難得，我覺得翻嚟香港。下次應該到你嚟英國啦。OK，可以。我哋要揾啲地方啦，咁啊，係啊。我可以，但係我都好榮幸，即係我哋今次喺我哋網度成日傾偈，但係今日我哋第一次見面都係開心。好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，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埋鐘仔。係咁啊，佢一出影片你就可以睇啦。係啊，好啊，拜拜。